各位朋友，大家好。今一次再同大家講智能嘅良好感啊。智能如果能夠令自己提升良好感咧，有一個好重要，亦都好難做到嘅一個嘅方法嘅，就係咧俾自己亦為咗說服自己啦，去接收或者聆聽一啲咧你大致上唔係咁同意嘅一啲嘅人講嘅一啲你唔係咁同意嘅信息。好重要嘅，因為呢個世界自己同唔同意一個諗法咧，而家好多人變得就係比較一唔同自己意見咧，聽都唔想聽嘅。一個智能良好感不斷提升嘅人咧，亦都係等於一個，如果係一個科學家咁計啦吓，即係當佢發明咗一樣嘢，自己都係有心得。佢唔容易接受到一啲同佢嘅諗法唔同嘅喎。但係科學之所以進步，就係因為有啲新嘅諗法，真係會推翻舊有嘅科學嘅想法概念，以致咧科學不斷去進步啊嘛。所以如果真正有一個即係求真精神嘅科學家咧，佢唔應該聽到一啲同自己諗法唔同咧，即刻就即係產生好大嘅抗拒啊、唔開心啊、唔想聽啊、塞住個耳仔啊。咁其實唔係一個有真正科學精神或者智能良好感高嘅人咧，唔應該係咁嘅。咁所以咧，即係嗱，大家作為一種自我嘅進步、一種挑戰嘅做法咧，真係令自己有機會去試下，俾啲耐性啦，亦都訓練到自己耐性係真嘅。有啲人你覺得唔啱聽唔聽咁樣，但係你就變咗原地喺某一個嘅思維裏邊。其實如果客觀嚟講咧，我哋冇一個人可以話自己嘅諗法一定啱嘅吓。有啲人喺其他嘅角度睇同一件事，同我哋喺呢個角度睇呢件事咧，可能大家都有唔同嘅角度去睇，咁咪成日都覺得各持己見，覺得對方唔啱咯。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從多個角度啊，即係你甚至發覺仲有第三、第四、第五個角度同我哋都唔同添啊，但係都係有所謂可以啱嘅睇法㗎喎，因為確實有第三、第四、第五個角度㗎嘛。咁如果一個咁求真、智力良好感高嘅人咧，佢真係要俾自己有一個好謙虛嘅人。呢個世界有一種嘅講法咧，就係已經成為一個即係學說啦咁講。一個人對一件事唔係好識嘅時候咧，佢嗰個信心就好高嘅，覺得自己識得好多，其實佢唔識得多㗎吓。到佢識多咗咧，佢開始嘅信心就落翻落嚟嘅咯喎。識多咗嘅時候啊，咁得意嘅，係噶。因為你越識得多，你就知道自己，哎呀，原來我以前識得嗰啲好少嘅，而家我要跌翻落嚟。到佢慢慢再成為專家，再識翻，再多翻啲咧，佢嘅信心又會多翻啲嘅。但係始終都未夠無知嗰個人咧，嗰個自信心咁高嘅。所以咧嗱，即係話有啲人對自己超級有信心，覺得自己好叻或者好啱。其實你可以用呢個概念嚟講咧，可能佢真係好無知，一啲都唔係真係叻，但係佢就係處於嗰種喺唔知嘅情況底下，咁佢個世界咪就以為佢知咁多就已經係全部啦嘛，咁佢咪超級即係高嘅自信咯，好高咯。但係當佢知多咗啲咗，知多咗啦，所以一啲人咧，你發覺佢真係謙卑係真嘅謙卑咧，嗰啲人咧，其實佢真係知好多嘅。亦都知道咧，佢知好多嘅時候，仲有好多佢唔知，所以佢就冇得唔謙卑，冇得唔即係學習翻咧，即係唔好咁堅持己見。所以嗱，一個有智能良好感高嘅人咧，首先你第一步，你千祈唔好連自己唔同意嘅聲音都唔聽唔睇咁樣，咁你冇可能去真真正正發展自己嘅智能啊，你對事情嘅知識啊、理解啊。或者嗰個嘅分析唔係一定可以繼續發展嘅。如果我哋只不過向住自己同一類嘅聲音啊，或者嘅諗法去接觸嘅啫，咁永遠就喺一個即係我哋聽四字詞語都有坐井觀天呢個成語啦，大家都知點解啦。咁有一個井底啊嘛，咁佢睇唔到，咁佢見到個天就咁多噶啦。直至你真係有咁嘅機會啦上到一個高嘅高度，去到個井邊出咗個井，你知先知呢個世界原來大得咁緊要嘅。
完全唔係喺個井底裏邊可以想象到大得咁緊要嘅。所以呢個道理大家即係唔難明㗎。所以嗱，我就俾大家一個即係鼓勵去嘗試下，即係凡係想智能良好感提升嘅人咧，俾多啲時間練習自己嘅耐性，去聽多一啲同自己嘅諗法原先或者現在唔係咁一致，甚至相反嘅意見嘅人講佢哋嗰個層面。嗱，係噶，呢個耐性你練嘅時候係唔容易噶，你好難頂噶，你就覺得哇，半秒多都唔想聽落去噶。咁亦都係因為呢種諗法，咪令到框住我哋嘅發展咯。嗱，如果除非我哋話唔需要發展噶啦，我係中意呢種諗法嘅啫。咁我哋能夠勉強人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係想智能不斷再發展有新嘅高度嘅人咧，我就真係鼓勵大家明白咗呢個道理咧，真係俾自己練習耐性，去接觸多啲同自己諗法唔同嘅一啲嘅概念啊，擴闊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呢個世界，哎，原來真係廣闊得好緊要嘅啊！咁希望大家可以好好從呢個方向去擴展自己對呢個世界、社會或者某啲人嘅睇法。因為我哋有時唔中意某啲人，覺得佢好唔好咁先算啦。但係我哋唔知道，如果我哋再擴闊下，有勇氣擴闊下，認識下呢個人咧，佢並不係我哋原先所諗咁嘅嘢㗎吓。咁所以如果真係咁做咧，呢個世界其實美好好多㗎。即係我哋唔會一味對一啲即係我哋現在唔中意嘅人咧，就將佢叫做即係處咗死刑。我哋唔會改變㗎啦。我哋一定唔中意呢個人。我哋冇話一定實啱吓，亦都冇所謂啊，識多啲嘢係嘛？好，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吓，唔該晒，拜拜。